大家好，我係 Vincent。都有一段時間就冇拍片去同大家傾偈啦。因為其實之前呢個情緒上咧都受到非常之大嘅影響。咁點解會有個情緒嘅困擾呢？咁事緣咧就係因為我本身嗰個嘅 Elite Visa 嘅申請嘅過程當中咧，咁有啲錢銀上面嘅周轉咧，咁其實令到我就非常之困擾。咁而大家真係有睇開我嘅影片都知道，其實我喺香港嘅錢咧，咁其實都係會用開 Wise 呢個服務係轉過嚟泰國去使用嘅。今次就真係要同大家去分享下啦。咁因為當我去做呢一個嘅 Elite Visa 嘅申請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就轉錢嘅過程咧就出現咗一個非常之大嘅問題。咁個問題就係啲咩咧？咁因為我係收到 Elite Visa 嘅部門嗰個通知啦，咁其實佢哋已經係批咗個 Elite Visa 啦。我就要喺1個月內去做個 payment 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哋嘅 payment 只能夠接受一個信用卡啦，咁或者一個銀行嘅繳款啦。因為我睇過嘅信用卡嘅匯款，信用卡嘅 payment 咧，咁其實佢哋需要收嘅手續費咧都非常之高。因為信用卡啦，咁以 Visa 嚟計咧，咁其實佢哋就會係收1.95% 嘅 handling charges 嘅。咁而 AE 咧，佢只不過係收1.9% 嘅啫。好可惜，AE 咧。Elite Visa 嗰邊咧，佢哋係唔接受嘅。咁假設其實如果我用 AE 去做 payment 嘅話咧，咁仲會有 rebate 添。咁但係就非常之可惜啦。咁所以我就冇用到 AE 去做 payment。咁而我本身都有諗過用 Visa 嘅。咁但係我又發覺，如果我一次過俾60萬泰銖嘅話咧，咁其實佢嗰個1.9% 嘅收費咧，我覺得就非常之高。咁所以我都係決定啦，我就想用翻香港嘅匯款，以一個比較慳啲個兌換率好少少嘅方法，咁就亦即係我平時用開嘅 Wise 去做一個轉帳嘅轉過嚟泰國嘅戶口，再俾佢哋嗰個嘅Elite嗰個部門去收錢啦。咁但係就轉錢嘅過程咧就出現咗問題啦。本來咧一開始咧，咁其實我哋就會係通常用香港嘅銀行戶口就過數落去佢 Wise 咧喺香港嘅 Citibank 嘅 account 嘅，都係港幣轉港幣。咁但係因為今次我自己嘅銀行我仲有美金剩啦，我本身就想用一個美金咧去做呢一個嘅匯款嘅。咁但係因為Wise 嗰邊咧，佢香港嘅 Citibank 咧，佢就唔可以收美金，咁佢只可以用外國嘅銀行戶口去收啦。當我去選擇佢要用外國嘅銀行戶口去收咧，咁佢有兩個選擇嘅，一個就係用美國嘅銀行戶口啦，咁一個就係用一個英國嘅銀行戶口去收啦。但係當佢用美國嘅銀行戶口嘅時候去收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佢係要選取一個叫做 ACH， 即係我必須自己都要有美國嘅美金嘅戶口先得嘅。咁但係當然我係冇，咁所以其實我就最後咧就用咗我自己香港嘅銀行戶口啦，用 SWIFT 嘅形式，即係海外匯款嘅形式咧，就轉去佢哋喺 Wise 咧英國嘅銀行戶口嘅。咁不過就喺個過程裏邊咧，就其實出現咗個問題啦。咁因為第一樣嘢銀行佢嗰邊咧就用個 SWIFT 過數咧就非常之慢，咁因為我需要去轉2萬幾蚊嘅美金去過嚟去泰國啦，咁但係佢哋就喺中途咧，咁其實用咗1個禮拜咧都到唔到，咁正常其實就應該就唔會咁耐嘅，咁所以我就不停都打電話過去，打長途電話翻去銀行啦。前後都用咗幾次嘅長途電話，咁同翻佢哋嘅 CS 啦，普通嘅客戶服務部去傾啦，咁而佢哋都揾咗匯款部嘅同事咧，就 call back 翻我喺泰國呢邊嘅，前後都有一啲唔同嘅原因啦。咁佢開頭就係話可能佢哋要做一啲嘅抽查，咁當地嘅銀行要做一啲嘅抽查，咁睇下我嗰筆錢係咪正常嘅途徑啦，定還是會係有其他唔同嘅用途啦？咁即係簡單啲，會唔會係洗黑錢啦？後尾其實就亦都話，其實嗰筆錢咧就已經係到咗佢哋嘅英國嘅銀行 Patla Bank 嗰度㗎啦。咁但係就一直咧都未去到呢一個嘅 Wise 嗰邊。我呢個過程當中咧，咁其實佢都覺得好煩惱啦。咁因為Wise 嗰邊咧，咁其實我第一次出一個咁大嘅問題，就係咁大筆錢都唔知道去咗邊。咁而我亦都真係覺得好困擾嘅一個地方就係因為Wise 嗰邊咧，其實佢嘅客戶服務部咧係差嘅，係啦。咁因為
第一佢嗰個 website 上面顯示嗰個電話啦，就新加坡嘅電話啦。咁我喺泰國打電話過去新加坡個 hotline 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就長期都係話個 number 係唔 work 嘅，咁唔 valid 嘅。無論我係用 IDD 嘅形式啦，咁或者係佢哋本身用嗰個叫做好似 toll free call， 咁嗰個都係打唔到嘅。咁最後我亦都揾咗個新加坡朋友，佢打得到嘅新加坡嘅朋友，咁可以幫我喺 local 打電話打翻佢哋嘅熱線係打得到嘅，不過就唔係即刻會有人聽，咁所以都好麻煩。咁喺呢段期間，我亦都會係不停咁樣去聯絡Wise 嗰邊，咁有啲咩方法？咁究竟係點樣去有人去幫我去 follow 呢個 case 啦？咁其實好重要嘅一件事就係我不停都有 email 同佢哋來往嘅，咁幾乎係每一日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就佢哋嘅 email 嘅 reply 咧，就係其實每一日回覆嘅人都係唔同嘅。咁呢個就可能係關於基於佢哋嗰個嘅 security 問題，即係唔可以俾一個 staff 咁淨係 follow up 一個 case， 咁而令到佢完全摸晒你喺你個銀行嘅 transaction 嘅記錄。咁所以就佢哋每一次 reply 個 email 嘅同事咧，咁其實都係唔同人嚟嘅。咁但係就佢哋每一次嘅回覆都非常之官腔啦。咁就係佢哋未收到錢，咁我要去聯絡翻我自己嘅發錢嘅銀行啦。咁而同時間我係想揾真人去同我去傾嘅時候咧，我係完全係揾唔到嘅。咁我係有試過用 email 啦，用 Facebook 啦 ，Facebook 佢哋嘅 website 上面去留 comment 啦。咁Twitter 啦，其實佢喺 email 上面嘅同時咧，亦都俾過一啲嘅唔同嘅熱線電話俾我嘅，但係錯嘅，即係已經係唔再係 valid 嘅電話嚟㗎啦。喺泰國咧，亦都冇一個熱線電話嘅。而好笑嘅就係其實喺 Facebook 嘅專業嘅 reply， 咁其實佢都俾唔到一啲好正確嘅資料俾我。但係好得意嘅就係其實佢喺嗰個 Twitter 上面嘅回應咧，佢俾到2個熱線電話俾我。咁有一個咧就係喺馬尼拉嘅電話嚟嘅，咁而另外一個咧就喺澳洲嘅電話嚟嘅。咁當然我有得揀嘅，我會去選擇打電話過去澳洲啦。咁因為澳洲我始終都係覺得其實佢哋嗰邊嘅服務應該會係好啲嘅，咁所以就我最後都係打咗過去澳洲嗰邊。其實就佢第一個同事接聽嘅時候咧，咁都唔係好有耐性嘅。到後尾咧，咁我聽到有一位嘅同事啦，佢哋咁係用一個好馬來西亞嘅口音去講嘅英文嘅，咁所以就我都問佢喂，可唔可以講到中文？咁佢都話都 OK，咁即係我哋大家最後咁都係用廣東話去聯絡添。咁而我亦都要讚呢一位同事，咁佢都係非常之有耐性啦。咁所以當佢去 follow up 我呢個 case 嘅時候，咁佢其實都俾咗一啲嘅方向俾我。但係喺呢個過程當中，其實因為啲錢都係大家都仲未見到話嗰個去向，因為喺 Wise 嗰邊咧，其實佢哋又收唔到啦。咁喺我自己嘅銀行裏邊咧，咁其實佢哋都會話已經係發咗出嚟㗎啦。咁所以就呢個時間嘅拖咗非常之耐。咁我每一日無論係半夜瞓緊嘅時候，咁我睇下條電話有冇 email 會收到啦。咁所以我係完全係瞓唔到嘅。咁因為第一始終係我自己錢嚟㗎嘛，即係2萬蚊嘅美金。咁而且其實亦都當我完成唔到呢個 payment 嘅時候咧，我就會令到我申請嘅過程係可能會延誤咗或者係失敗咗。咁所以就一直都非常之困擾。咁但係到後來就係其實翻歐咗個問題啦，即係過咗我諗大概係2個禮拜，因為我1號收到通知，我應該3號定4號開始轉錢，大概2個幾禮拜之後啦，咁其實就翻歐咗。咁Wise 嗰邊就係話其實原來咧我係落咗2個嘅 instruction 就係過錢嗰度。咁其實就第一個咧就係用 ACH 即係美國嘅銀行戶口做呢一個嘅轉帳，咁我落咗呢個 instruction 嘅。咁但係就到最後我 cancel 咗，因為其實就因為我根本就冇美國銀行戶口，咁所以其實我 cancel 咗，我免得佢會有 duplicate 啦。咁我保留咗第2個 instruction 就係其實我會係用香港嘅銀行戶口用 Swift 嘅形式去轉過嚟
泰國嘅銀行嗰邊嘅。咁當然其實佢哋收錢，佢哋會用英國嘅銀行去收錢啦。咁但係就原來佢哋就係話佢當佢個 system 去收咗我嗰個 instruction 嘅時候咧，咁我個 cancel order 嘅 instruction 嘅時候咧，咁佢哋直情啲錢咧，其實佢哋收到，咁佢哋話要 refund 翻落去我度啦，因為嗰度已經係 cancel 咗。哇，唔係啩？因為其實本身嗰筆錢就嗰個 order cancel order 其實就唔應該係喺 for 第二個，因為我係入錢落去匯款嘅時候，其實有晒 reference number 係 for 我第二個 instruction 嘅。咁但係佢哋喺呢一方面咧就搞錯咗。咁我都當然其實都會去同佢去拗下，咁喂，你都收咗我錢，咁點解仲係要去 refund 翻過嚟？可唔可以將呢一個嘅錢擺落去我一個正確嘅 instruction 裏邊咧？佢就唔得，佢哋就話就一定要去掟翻過嚟。咁到最後，咁當然啦，咁其實我入翻我自己嘅香港嘅美金嘅帳戶資料喺翻個 Wise 嗰度，咁佢哋都係退翻錢俾我。到最後我係可以做到 refund 嘅，咁所以其實就後尾我亦都係經過一啲唔同嘅 agent 嘅朋友啦，咁佢介紹咗一個平台俾我，就叫做 OFX， 係啦，咁個 OFX 呢一個嘅網站咧，咁其實都係由香港同埋澳洲嗰邊嘅公司佢哋去合作嘅，而佢哋亦都可以喺香港嘅我自己嘅銀行戶口嘅美金咧，就轉過去佢哋香港嘅 DBS 嘅美金嘅帳戶。咁成個過程咧，其實只不過係3日就將嗰啲錢咧就轉咗過去泰國啦。咁其實佢哋仲有個經理嘅真人嘅經理去 follow up 嘅，咁所以就我覺得呢件事真係非常之 amazing，因為原來有真人嘅 follow up 啦，其實你個人係會安心好多。咁同埋即係其實佢個 rate 係唔差嘅。咁不過就因為我都想同佢哋去介紹呢個服務俾翻我哋啲網友啦。咁我都有問過佢，我話喂，會唔會有啲 referral 嘅計劃啦？佢哋就話我要用翻香港公司，咁你同佢哋開咗個戶口，咁我先至可以做到呢樣嘢。咁所以我就而家唔去做呢個 referral 住。咁但係即係只不過係我自己嘅個人分享，就係其實如果真係要去做過錢嘅時候，咁其實就係用 Wise 咧，就我建議首先就唔好嘗試去用 Swift 嘅形式去做，因為真係好麻煩，即係超級麻煩。即係你用美金出，跟住然之後轉去佢哋嘅Wise 嗰邊嘅銀行咧，因為我自己喺香港嘅銀行戶口，咁其實佢哋嘅匯款部，咁我同佢哋都聯絡咗好幾次，咁我覺得好嘥時間啦。即係因為其實佢哋提出咗一啲唔同嘅假設，就係其實我用假設嚟形容，因為我覺得佢哋係一啲 excuse， 其實佢哋都翻到唔到咩原因。當然官方地佢哋一定就係話當地嘅銀行佢哋做抽查啦。咁但係就我覺得即係只不過就係因為佢揾唔到一啲嘅實質嘅原因，咁所以就令到我想要去舒服啲，咁所以就佢哋就話我要做抽查，或者真係佢哋需要核對翻我嘅個人資料諸如此類嘅。咁但係我就覺得真係匯款真係好嘥時間。咁所以其實喺呢個過程，我用咗呢一個新嘅平台咁去做呢一個匯款嘅時候咧，咁令到我可以喺一個非常之快嘅時間去完成咗呢個 payment。所以而家但係之後亦都要一啲時間去處理翻我自己啲情緒，因為喺呢個 Elite Visa 我仲未正式攞到之前咧，我都會係有好多唔同嘅顧慮嘅。咁所以就而家差唔多啦。我會喺今個月中去攞到，因為我上次喺馬來西亞翻過嚟泰國嘅時候，咁其實佢哋俾咗45日我，好彩，因為佢唔係淨係俾30日嘅逗留嘅時間俾我，咁我係有45日，咁我會係喺我個 Tourist Visa 到期之前嘅1-2日，我就可以去攞個 Elite Visa。咁好幸運，非常之幸運，因為我又要再出境再翻嚟。咁但係其實即係大家都知道，即係如果有近來有去開泰國嘅朋友，其實都知道最近入境係嗰個嘅過關嘅時候，其實都麻煩咗好多。我亦都有聽過有啲朋友，其實佢哋想要去申請 Elite Visa 嘅時候咧，都唔成功，
因為佢哋之前就去做一啲佛學嘅簽證啦，咁又或者即係一啲嘅義工簽啦，咁而家好似冇咗義工簽啦，咁因為嗰個唔係我朋友嚟嘅，即係只不過係我朋友再轉述翻俾我聽，佢就話因為之前做佛學嗰個都留咗一段時間，咁但係而家就想申請個 elite 都係搞唔到，同埋就我另外之前仲有一個網友，佢係要去申請個學生簽證，咁好似都係唔成功，所以之前我介紹嗰間學校，咁其實我亦都冇話即係再同佢哋咁去介紹佢哋，咁因為近期嘅泰國嗰個嘅入境嘅政策係真係複雜咗好多，即係我都唔想講太多呢方面嗰啲嘢，咁所以就我都覺得自己非常之幸運，咁但係可以之後再同大家傾下嘅，即係又或者其實如果你哋有啲咩經驗，我都想大家喺留言嗰度去分享一下。不過就即係其實即係好老實講，就係一件事，就係其實喺泰國咧，雖然係有好多嘢咧都好輕鬆，咁但係亦都有好多嘢咧就都好繁複嘅，唔係完全地非常之理想，乜都唔使諗嘅。咁但係有好多嘢你必須要去自己試咗，咁先至可以揾到個解決方法咯。咁所以其實如果即係大家有啲咩經歷嘅話，真係大家喺留言嗰度分享一下，咁俾一啲準備嚟泰國或者真係大家經歷過嘅一啲唔同嘅問題嘅話，咁其實大家都可以互相交流下咯，係啊。咁希望呢個平台大家都可以好開心見誠，大家可以無私咁樣去分享自己嘅經歷，係啊。咁啊，今次嚟講咧就講住呢度先啦。咁如果即係大家就有啲咩想要知道啦，咁或者即係想要去傾嘅話，咁不妨去留言俾我，咁睇下大家會唔會有啲唔同嘅新嘅 idea 可以攞到出嚟，大家去傾一傾。係啊，咁今次嚟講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支持，拜拜。